拯救老車係我哋嘅使命。嗱，呢部04年嘅 S350，而家呢架車咧已經係外觀同埋內飾全面翻新。我哋而家睇睇點樣先可以將個內飾恢復到當年百萬豪車嘅感覺呢？一個高品質嘅內飾翻新，有3點係至關重要嘅。第一點，你用手按壓個皮嘅表面嘅時候，真皮嘅話會出現啲幼細嘅紋路。當你放手咧，呢個紋路又會除咗皮革嘅品質之外，第二樣好重要嘅嘢就係師傅施工嘅手工啦。咁點樣分辨手工嘅好壞呢？其實好簡單，我哋睇細節嘅位置就可以睇出嚟。比如講，睇下啲車線嘅線位，每條線直唔直，同埋兩條線係咪從頭至尾都係保持平衡。我哋睇下啲包邊位，就係呢啲位置直唔直。第三呢，真皮聞起上嚟會有少少動物皮毛嘅腥味，呢種腥味唔同於腥臭味，係比較清香嘅。如果係用咗啲品質唔好嘅人造皮革呢，呢啲味道聞起上嚟就有好濃嘅化學味，對身體都係有影響嘅。老車翻新，漆面固然好重要，內飾亦都係必不可少。專業嘅事情都係交翻俾專業嘅人做。我維修奔馳25年嘅彭 Sir，幫你慳錢整啤士。